Hello，我係 David，今日會帶大家去一個擁有豐富自然地質奇觀嘅地方。咁呢個地方呢，就係東平洲啦。我哋喺大水坑出發啦，跟住向住 A 出口行啦。咁今日我哋就會踩共享單車過去嘅。咁由於前往東平洲嘅船係9點鐘開出啦，咁所以我哋要早啲出發。咁好快地已經揾到一架共享單車啦。咁而家想揾共享單車就好方便啦，基本上喺單車徑嘅附近都會有共享單車嘅。去東平洲搭船嘅地方呢，就係馬料水碼頭啦。咁前往嘅方法呢，就有2種啦。咁如果有時間嘅話呢，就可以喺大水坑出發啦，跟住沿住地圖嘅路線一路踩去碼頭啦。又或者喺大學站行過去啦，咁大概行13分鐘左右啦。踩到嚟行人隧道口呢，我哋就轉右啦。我哋喺呢一度停車啦，咁喺單車隧道隔離呢，就有條小路嘅。呢度會有廁所啦，如果急嘅話呢，就預先去定啦，因為我哋今日嘅搭船嘅時間係非常之長嘅。轉右之後呢，會見到碼頭啦。咁呢度仲有船去塔門同埋東平洲嘅。咁去東平洲嘅船嘅班次係非常之少嘅，咁就係星期六日嘅上午9點鐘啦，同埋星期六嘅下午3點半嘅。回程嘅時間呢，星期六日都係下午5點3開出嘅。咁而家就準備買飛啦，咁來回船飛呢，就係90蚊嘅，咁呢度可以用八達通支付嘅。好，咁而家就準備登船出發去東平洲啦。雖然去東平洲嘅班次就好少啦，咁但係都會睇到好多嘅遊客呢，都會專程搭船去東平洲度遊覽啦。東平洲呢，就係位於香港嘅東北部嘅大鵬灣啦。咁搭船嘅時間呢，都需時1個半鐘嘅。咁如果有暈船浪嘅話呢，就要帶定暈浪丸啦。而家呢，就準備落船啦。呢度就係東平洲啦。咁等到人群驅散咗之後呢，我哋先開始拍攝。咁記得我哋要喺5點左右呢，就要返嚟呢一度搭船啦。有好多嘅告示牌呢，提示我哋一啲唔可以做嘅行為啦。咁呢啲咁靚嘅自然奇觀呢，我哋係一定要好好保育佢嘅，咁就千祈唔好做破壞啦。一啲嘅守則我哋要遵守啦。咁佢亦都畫咗一啲嘅釣魚區出嚟啦。先環顧一下東平洲嘅四周圍啦。咁亦都要提大家呢度係收唔到手機嘅信號嘅。咁而家就準備行入去東平洲啦。可以留意到呢一度嘅海水呢係好清澈嘅。咁望埋左手邊嘅風景啦，咁一陣間我哋都會由左手邊開始出發嘅。到處都會有呢啲嘅守則提醒返大家。喺東平洲呢度呢，係擁有好豐富嘅地質地貌嘅，咁亦都係被納入咗去香港聯合國教科文組織世界地質公園嘅範圍啦。咁一路沿途呢，都會有呢啲嘅路牌呢，一路介紹呢一度嘅特色啦，同埋呢度嘅地理知識啦。咁所以係好有教育意義嘅。咁呢幅就係東平洲嘅地圖啦。咁一陣間我哋會轉左行嘅，跟住呢就會圍繞住成個島行一個圈啦。東平洲嘅岩石呢，就係全香港最年輕嘅岩石嚟嘅，咁就早喺5500萬年前形成嘅。咁主要係以沉積岩為主嘅，由一啲嘅粉砂岩同埋泥岩所構成嘅。咁沿路上一路都會有呢啲嘅路牌呢，一路介紹翻呢度嘅地質知識啦。咁沿路上一個最令人驚嘆嘅地方呢，就係一個根流石嘅地方啦。咁大概要行半個鐘左右啦。咁右手邊亦都會有廁所嘅。咁而家呢，就率先帶大家睇下呢度嘅岩石先啦。呢度嘅岩石呢，真係一層層咁堆疊而成嘅。喺東平洲呢度呢，有好多令人驚嘆嘅奇岩怪石啦。咁所以都被譽為香港4大自然奇景之一嘅。咁正因為呢度嘅奇景呢係非常之靚嘅，咁所以我哋係一定要好好保育呢啲嘅自然景觀嘅。
隨住呢度有好好嘅風景，咁亦都吸引咗好多嘅旅行團專程過嚟呢度遊覽啦。咁亦都製造咗好多嘅垃圾啦。咁如果想呢度咁好嘅環境呢，可以延續落去呢，咁一定要靠每個人自己盡翻自己嘅責任啦。咁希望嚟呢度嘅人呢，都會有公德心，保育翻呢度嘅環境啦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就向住根樓石呢個地方去啦。咁嗰個地方亦都係可以睇到最壯觀嘅岩石嘅地方啦。右手邊呢就有廁所嘅，喺地圖上呢就跨咗兩個地方呢，就屬於岩岸同埋石灘地帶嘅。咁喺左上方同埋最下方呢，都係一個最多岩層體嘅地方啦。咁東平洲呢，原名呢就叫做平洲嘅，咁因為唔想撞名呢，所以就叫做東平洲啦。咁而家呢，就準備出發，帶大家去欣賞一啲好壯觀嘅岩石啦。咁沿路上呢，一路都會遇到呢一啲嘅導賞嘅牌啦，咁我都會一路為大家介紹嘅。原來喺20世紀初呢，呢度已經有2000個居民喺度居住噶啦。咁佢哋平時交談嘅時候呢，亦都會用一啲嘅平洲話啦。咁喺呢個島上邊呢，有好豐富嘅海洋資源啦，咁所以呢度嘅居民呢，都會以捕魚為主嘅。咁亦都因為呢度係冇水冇電啦，咁亦都係交通唔方便嘅。咁所以好多嘅居民呢，都已經搬走咗噶啦。咁間中呢，都會有啲居民呢，趁住假日啲時間呢，就會返嚟呢度經營一啲嘅士多啦。而家呢，就走出岸邊，沿住岸邊一路行啦。呢啲嘅岩石呢，就呈現豆腐狀啦，或者係魚鱗狀嘅。咁但係佢之前呢，就係相連埋一齊嘅。佢哋就係遭受咗一啲嘅擠壓而破裂啦。咁經過海水嘅侵蝕同埋風化作用下呢，咁就呈現我哋而家所睇到嘅形狀啦。睇到呢啲千層高嘅岩層呢，大多數都以水平狀互相平衡嘅。咁當中亦會包括一啲嘅變形啦、傾斜啦、彎曲嘅紋理啦，呢啲嘅變化呢，就係因為上下兩層嘅岩層呢，就角度唔一樣啦。咁透過呢啲嘅波紋呢，亦都可以推敲翻水流嘅方向啦。喺呢個灘上面都佈滿咗唔同形狀大小嘅石頭啦，咁亦都會有一啲嘅珊瑚礁啦。呢個灣呢，就叫做阿媽灣啦。喺呢個地質公園上呢，係以三平一期為見稱嘅。咁三平呢，就係指喺呢個島上面睇到嘅嘢呢，海呢係平嘅，島係平嘅，石都係平嘅。咁一期呢，就係指呢度嘅奇觀啦，咁就係頁岩啦。喺呢度除咗可以睇到一啲好壯觀嘅岩石奇景之外呢，咁亦都係一個浮潛嘅天堂嚟嘅。喺呢個環境呢，除咗係水係好清澈之外呢，咁亦都係擁有豐富嘅海洋資源啦，同埋有好多豐富嘅珊瑚品種啦。阿媽灣呢個灘呢，就係佈滿一啲淺色啲嘅石頭嘅。咁雖然呢度有好多奇形怪狀嘅石頭啦，咁但係我哋唔可以攞呢啲石頭走嘅。而家呢，我哋繼續向前行，向住根樓石嘅方向行啦。咁嗰度有一啲令人驚歎、好壯闊、好宏偉嘅一啲頁岩奇景啦。呢度就係一啲居民嘅住所啦，咁亦都係好殘舊不堪啦。
咁甚至有一啲嘅住屋係被拆除嘅。呢段路呢，就係亞麻灣嘅尾段啦。喺亞麻灣呢度呢，有一座天后廟嘅。東平洲呢度嘅居民呢，大部分都係來自廣東省嘅，咁同中國嘅沿岸漁民一樣啦，咁都係信奉天后嘅。咁佢哋相信呢，天后可以保佑佢哋出海平安嘅。而家就帶大家入去睇下佢哋嘅天后廟啦。有一塊捐款嘅善長名牌啦，一啲好簡單嘅祭祀工具啦。出返嚟之後呢，右手邊有廁所嘅。咁跟住繼續我哋嘅旅程啦，繼續前往更樓石啦。呢個岸灘上面都遍佈一啲好碎嘅石頭啦。再次有路牌呢，提醒返呢度嘅遊客呢，呢度唔可以做嘅嘢啦。一層層嘅頁岩呢，就好似威化餅咁啦，唔知你又覺得似咩呢？揾到一嚿比較紅嘅岩石啦，距離更樓石呢，仲有15分鐘就到啦。開始望到啲夾層呢，有一啲漸變嘅顏色變化啦。喺核心區呢度係唔俾捉魚嘅。俾大家睇下周圍嘅環境。呢條紅色嘅柱呢，實際功用我都唔係咁清楚啦。如果你知嘅話呢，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呢塊岩石呢，就被風化到奇形怪狀。好多嘅裂紋啦，呢度嘅岩塊呢，就已經係分開咗一塊塊㗎喇。呢度似唔似千層蛋糕呢？喺香港一共記錄咗84種嘅石珊瑚啦，咁喺東平洲呢度呢，竟然係揾到65種咁多嘅。如果夏天嚟呢度潛水呢，就應該好靚噶啦。喺呢個岸灘上邊呢，地上會有好多嘅岩塊啦，咁但係我哋係唔可以帶走嘅。根據導賞牌嘅地圖呢，下一個 checkpoint 呢，就應該係到更樓石噶啦。由呢度去更樓石呢，又係寫住15分鐘路程。
今次呢個海岸上邊呢，地上都係一啲嘅岩塊啦。揾到一塊好雪白清晰嘅岩塊啦。呢塊岩石呢就比較古怪啦，咁好似黐住好多塊岩石咁啦。岩石呢有時都會發生一啲泥裂嘅現象啦，咁就係因為乾旱啦同埋潮退啦。咁呢啲嘅沉積物呢就暴露喺空氣上邊啦，表面嘅泥沙乾縮呢就會產生不規則嘅裂縫啦。咁等到雨季嚟嘅時候呢，呢啲龜裂咗嘅泥灘又會隨住海水呢覆上新嘅一層沉積物啦。當沉積物填入去呢啲嘅裂縫上面，就會形成咗多邊形或者係網狀嘅脈絡啦。喺地質學上邊呢，會稱呢啲現象為泥裂或者係收縮裂紋啦。喺東平洲呢度呢，最引人注目嘅就係呢啲色彩豐富嘅薄層狀岩層啦。咁佢就好似一嚿好大嚿嘅千層糕啦。咁千層糕嘅每一層呢，都代表住每一個時期嘅沉積物啦。根據專家推算呢，每1000年嘅沉積物呢，就會形成1厘米嘅岩石啦。咁喺岩石上邊呢，有時都會形成一啲結核啦。呢度有好多好似威化餅咁細嘅岩石啦。喺呢度嘅岩石景色呢，越嚟越豐富啦。咁亦都就嚟接近我哋嘅目的地啦，咁就係近流石啦。咁喺岩石上邊呢，會見到一啲白色嘅嘢呢，就係一啲結核啦。行到嚟呢度呢，真係一個生態嘅奇觀嚟嘅。咁但係一陣間呢，仲會有啲更加震撼、更加靚嘅畫面喺後邊嘅。似唔似發咗毛嘅蛋糕呢？呢塊白色嘅物體呢，就唔係岩石嚟嘅，係發泡膠嚟嘅。我哋開始越走越高啦，差唔多嚟到今日嘅重點啦。咁呢度就係近流石啦。呢個就係一個潮水潭嘅生態啦。咁受住潮汐同埋海浪嘅影響呢度就會發生冷熱乾濕嘅變化啦。喺上面佈滿咗密集嘅水潭，而呢啲嘅水潭呢就提供咗好穩定嘅生境啦。咁就吸引咗好多嘅生物嚟呢度棲息啦。近流石嘅形成呢，係由於佢頂部堅硬嘅大岩塊呢保護住啦。咁正因為受到一啲堅硬嘅外殼保護住呢，咁所以佢嘅風化程度呢就比較慢嘅。咁當周圍嘅岩石開始漸漸風化嘅時候呢，就形成咗呢兩座咁大嘅近流石啦。喺面前呢兩座呢，就係近流石啦。咁行出啲，再睇一睇呢兩塊嘅近流石啦。
咁亦都會睇到好多嘅水潭喺度形成咗啦，咁亦都係造就咗一個新景出嚟啦，吸引咗好多唔同嘅生物喺度棲息啦。帶大家行近啲睇下呢一座嘅近流石啦。覺得未夠震撼嘅話呢，而家就帶大家去一個更震撼嘅位置睇啦。有一啲好靚嘅紋理嘅淺層蛋糕，好多被風化咗嘅碎石，開始登上一個最震撼拍攝嘅位置啦。咁行上去呢個位置呢，就要特別小心啦。好多嘅海浪拍打岩石啦，喺呢度呢，就可以睇晒呢度最壯觀嘅岩石啦。咁呢個地方呢，就係可以睇到東平洲最靚、最多、最震撼、最豐富嘅岩石嘅地方啦。去到呢度呢，今日大部分嘅生態奇觀呢就已經睇晒㗎啦，跟住呢，就會帶大家上山兜一個圈郊遊啦。咁上山嘅時候呢，要小心唔好俾呢啲仙人掌拮到啦。跟住下一站呢，就係難過水啦。喺度介紹咗東平洲嘅秋蟬啦。咁我哋所在呢個地方呢，就可以露營，下一站呢，就係洲背啦。咁上山遠足呢條路呢，大部分都係一啲平路嚟嘅，咁都唔係咁辛苦嘅。
呢塊牌介紹咗東平洲常見嘅蝴蝶嘅品種啦。咁喺呢度呢，右轉呢可以有條捷徑返去碼頭嘅，又或者係轉咗去龍落水啦。去到呢度呢，有條小路可以行出去海岸嘅。下一站就係斬頸洲啦，咁大概要行半個鐘左右啦。呢度就係龍落水啦，眼前白色嘅岩層呢就好似龍脊咁啦，咁所以就叫做龍落水啦。眼前白色嘅岩層呢，主要係由一啲嘅石英組成啦，咁所以佢嘅質地堅硬啦，咁同埋具有好高嘅抗腐蝕能力啦。咁行多半個鐘左右呢，就到咗斬頸洲啦。咁右手邊亦都有條捷徑可以返碼頭嘅。地圖顯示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啦。呢度就係斬頸洲啦，喺海浪嘅衝擊下呢，就形成咗海蝕嘅凹槽啦。凹槽上懸空嘅岩石呢，因為冇咗支持呢，就會崩塌啦，咁就形成咗陡峭嘅懸崖啦。呢個懸崖又稱為海蝕崖。
咁而家就到咗另一個嘅岩岸同埋石灘嘅地帶啦，大概行多半個鐘到呢，就會返返去碼頭噶啦。門牌寫住呢度就係東平洲嘅海岸公園啦。咁釣魚區呢，就喺右手邊啦。呢度嘅岩層呢，都好有規律，一層層咁搭上去啦。去到呢度呢，所有嘅岩石呢就差唔多參觀完㗎啦。咁繼續向前行呢，就會返去我哋搭船過嚟嘅碼頭啦。咁喺前面呢，亦都會有一個好湛藍嘅海灘啦。今日嘅東平洲生態奇景之旅呢，差唔多進入尾聲㗎啦。東平洲呢度係一個好有生態教育意義嘅地方。咁隨住呢度嘅遊客越嚟越多啦，咁亦都見到好多嘅垃圾啦，咁會造成一啲嘅生態破壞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呢，政府喺做保育上邊呢係做得唔夠嘅。咁希望政府呢都做一啲嘅措施呢，就令到呢度嘅旅客呢可以自律一啲啦。咁睇完呢條片之後呢，如果你都有興趣嚟嘅話呢，就不妨嚟呢度參觀一下呢度咁壯觀嘅奇景啦。咁因為唔知過幾多年之後呢，隨住呢度嘅遊客越嚟越多，咁對呢度會造成越嚟越嚴重嘅破壞。咁希望嚟呢度嘅遊客呢，可以盡自己嘅公德心啦，帶走返自己嘅垃圾啦。咁同埋政府上邊呢，亦都可以做多啲保育嘅措施啦。咁今日嘅介紹呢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希望你都會鍾意呢一條片啦。咁終於返嚟碼頭呢個廁所啦。咁我哋係要等到5點鐘左右呢先會有船嘅，亦都可以上嚟呢個涼亭休息下啦。
趁等船呢段時間呢，順便介紹埋呢度嘅嘢食啦。咁喺落船之後呢，左右兩邊都會有士多嘅。咁右手邊嘅士多呢係最多嘢食嘅，呢碟就係海膽炒飯啦。咁右手邊呢間士多呢就係最多嘢食嘅，咁有10蚊碗嘅豆腐花啦，同埋其他嘅嘢食嘅。介紹呢個海岸公園嘅魚類啦。咁終於等到有船嚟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